梁少安劇場之《春殘花未落》第23集。志強，宋梅，你唔好起身，你瞓翻低，唔好喐動。志強，你嚟咗？係，我嚟睇你。我今日都唔知幾艱難先至等到呢個時候，只能夠入嚟見你。你覺得點？哦，冇乜嘢，我好高興。高興？阿梅，我害咗你。只要我再見翻你，就算粉身碎骨都好啦，你唔好衝動啊梅。我見翻你，我都好高興。你唔好難過，你只係輕傷啫，冇乜礙嘅。醫生話只要你安心喺度瞓幾日就會痊愈。志強，原來你喺呢度做咗清道夫，點解搞到咁嘅田地？講嚟就話長，總之一言難盡。等你精神好一啲，再講俾你聽。好啦，先生啊，請你翻出去啦，病人要休息啊，唔好打攪佢啦。哦，咁我翻出去啦。咪住，志強，我講個地址俾你聽，你去揾長叔啦。我阿爸都出咗嚟咩？係啊。佢喺邊度啊？我講個地址俾你聽，你即刻去揾佢啦。哦。先生啊，你揾邊個啊？你係咪揾錯門牌啊？阿爸，係我啊！我係志強。你係志強？係啊，我係志強。哼，原來你真係個畜生！阿爸，我以為你死咗添啊！等我打死你啫！哎呀，阿爸，你聽我講啦。講乜嘢？你仲有咩好講啊？你個畜生！簡直禽獸不如，嚟到香城就將我哋拋諸腦後。你知唔知道你害到阿宋梅幾咁淒涼？阿爸，我係有苦衷。有苦衷？係。你知唔知道我挨盡幾多艱難辛苦？如果唔係為咗你個冇良心嘅畜生，我哋點會嚟到呢度咁挨法啊？千辛萬苦送你嚟香城，你就竟然連借字都冇寄翻屋企，要我哋咁遠水路，幾經艱苦至嚟揾你，你都算對得我住啊！你更加對唔住嘅就係宋梅。阿爸，我係有苦衷。剛才一節梁宋風劇場之《春殘花未落》第23集經已播送完畢，再會。梁宋風劇場之《春殘花未落》第24集。阿爸，我係有寄信翻鄉下嘅喎，仲響度狡辯係咪？你幾時有寄過信翻去啊？
大概喺離開家鄉1個月之後啦。你離開1個月先至寄信翻屋企？係咪寄去阿朱世伯嗰間鋪頭嗰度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全村只得朱世伯響縣城嗰度，嗰啲信一定寄去嗰度轉收。而且我仲唔止寄過1次添，我1年寄過5、6次信，乜你哋冇收過咩？收過，如果收到你隻字，我都唔會怪你嘅。點解會收唔到呢？冇錯啦，朱老二嗰間鋪頭喺你嚟香城冇耐就結束咗，唔怪得啦。原來係咁。係呢？點解你嚟咗香城1個月之後先至寄信翻鄉下？唔通由我哋喺鄉下嚟香城要1個月水路？阿爸，講起嚟長篇，等我慢慢就講俾你知啦。而家我要講俾你聽嘅就係關於阿素梅嘅事。咩話？阿素梅？你見到阿素梅嚟咩？唔止見到佢，而且我仲睇住佢俾架汽車撞傷。素梅俾汽車撞傷？係啊，而家已經入咗醫院啦。哎呀，咁點啊？而家點啊？經過醫生急救之後，已經冇乜嘢點危險噶啦，你放心。總之時運唔好，最無辜嘅就係阿素梅，白白陪我哋受罪。自從你出咗嚟香城之後，朱世伯嗰間鋪頭又結束，咁素梅冇咗手工做，全靠得朱世伯送咗啲錢俾過我哋，以為同佢出嚟揾着你就可以解決困難，點知出到嚟，你二叔嗰間鋪頭又拆鬼咗，都唔知搬咗去邊度，問人又查唔到佢下落。好彩收尾我哋又揾着阿炳，帶我哋去佢間木屋果樹，就供埋我哋食宿添。後來阿素梅就唔想連累阿炳咁多，又去工廠嗰度做女工。點知道衰起上嚟嗰次，我響屋面度執漏跌傷咗，入醫院住咗成2個月。咁後來就使咗成4000幾蚊，都係全靠得阿素梅想辦法。聽講話佢遇到個同學幫忙借錢俾佢，但係就要同佢做翻2年嘢。你話啦，你話係咪我哋馬家害咗佢啊？如果唔係我哋2父子拖累佢，佢就唔使咁捱法啦。呢啲係無可否認，不過一切太巧合，巧合到令到我哋大家都受苦。咁唔通你又遭遇咗意外？總之講嚟就長篇，等我從頭至尾講俾你聽。剛才一節梁宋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14集經已播送完畢，再會。梁宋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5集。當日馬志強坐住嗰隻機動帆船，由杏江縣城一路駛往香城。當隻船行到深夜嘅時候，馬志強懷念住屋企嗰位白髮嘅老父，同埋未婚妻黃素梅佢哋今後嘅生活，又憂心呢一次香城嘅前途問題，總係瞓唔着。佢就索性走出船頭，欣賞水連天，天連水嘅景色。嗰陣時
已經係子夜時候。呢隻機動帆船置身喺海洋之中，係幾咁渺小，但係見到巨浪驚濤、海風同埋海浪嘅笑聲，係非常之洶湧嘅。嗰陣天邊陰霾四布，月色無光。馬志強面對此情此景，睇到佢入晒神。突然間聽聞咕聲，成隻船突然間倒側咗。馬志強好彩企喺船頭嗰度，雖然拋咗佢落海，但係呢個順手畫咗塊木板，死手畫實。本來佢就唔識得水性嘅，但係每一個人自出陽胎都係求生而嚟，每當生死關頭，就自然會產生一股莫可抵禦嘅求生力量。馬志強雖然畫住一塊木板，但係已經喺死亡嘅邊緣救翻自己條命。佢回頭睇下，嗰隻帆船已經慢慢沉落個海嗰度，滿海浮滿晒貨物，間中亦有一兩個人喺個水嗰度趷起個頭出嚟，但係一個巨浪打過嚟，就無影無蹤，俾個巨浪捲咗去啦。馬志強亦都冇想到自己支持得幾耐，一味搏命咁畫住嗰塊木板，雙腳唔咁揼，向住漂流緊過嚟嗰啲木板木杉嗰度游過去。好彩俾佢畫咗幾塊木板木杉，佢就喺海面嗰啲貨物嗰度解咗幾條繩，綁好嗰啲木板木杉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聽到旁邊有人畫住一塊木板，但係呢個人已經飲咗好多海水，喺度垂死度掙扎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嚟嚟嚟，我游過嚟，你畫住我隻手啊！得啦，你游過嚟我呢邊啊，唔怕沉噶啦，呢啲木牌可以夠力嘅。先生，多謝你救我。原來你係一位小姐嚟，今次得到你救咗，我都唔知點樣感激你。小姐，人類係有互助嘅，唔怕嘅。有救星啊！嗰邊有隻貨船經過啦。等我向佢哋求救啦。喂，救命啊！呢度沉船啦！救命啊！剛才一節梁宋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5集經已播送完畢，再會。梁宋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6集。阿女，今次大難不死，都算幸運啦。爸爸，都係全靠得呢位先生救起我咋。先生，多謝你，你係我個女嘅救命恩人。老伯，唔好咁講，呢啲係人與人之間應有嘅責任。唔通見死不救咩？你真係一位見義勇為嘅好人，係呢，未請教先生尊姓大名啊？我叫馬志強。馬生，我姓吳嘅吳天恩，呢位就係我少女玉嬋。吳生，爸爸，頭先我同馬生講起，
原來佢今次由杏江縣出嚟昌城嗰度揾親戚嘅，但係佢親戚地址喺行李嗰度已經失咗啦。佢揾唔到個親戚，冇地方埋站，不如請佢喺我哋屋企住住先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當然好啦。唔知道馬生嫌唔嫌棄呢？點咁講嫌棄啊？得你哋安置我都唔知幾幸運。不過驚打攪你哋，唔好意思。唔好客氣啦。今次得到你救翻小女，都唔知點報答你好。佢今次去鄉下嗰度探外婆，幾乎係葬身如福啦。爸爸阿生冇乜親戚噶，佢出嚟係想尋出路嘅，你同佢揾份職業啦。咁啊好易啫，我喺呢度鄉城開咗間洋行。馬生，你放心啦，喺我度休息幾日先。至於職業，我自然會安置你噶啦。咁多謝你啦，吳生。點知馬志強喺第2日就病咗啦，因為佢染上咗外感，加上喺海洋嗰度掙扎嘅時候雙腳劃損晒，是一連發咗10幾日燒。雖然吳玉嬋兩父女悉心研醫診治佢，等到佢痊愈嘅時候，已經係1個多月啦。佢復原之後，吳天恩已經同佢揾到一份職業，就喺佢間洋行嗰度做一份低級文員。雖然地位低微，薪金好少，但係喺馬志強嚟講，總係覺得幸運，所以佢安之若素，小心工作。等工作安定咗之後，佢就即刻寫封信翻屋企。點知封信去如黃鶴，全無回音。佢又一連寫咗幾封信，但係仍然不得要領。最後佢想翻轉鄉下，點知當佢決定嘅時候，吳天恩就升咗佢嘅職位。佢為咗報答對佢嘅提拔，就暫時收拾原心，專心致意喺工作之上。未夠1年，佢已經1年升職，由低級文員一升到做咗副經理。佢知道呢啲係吳天恩因為佢救過佢個女，所以就提拔佢。不過馬志強冇一啲自恃，反為更加小心工作。剛才一節梁宋峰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6集今日播送完畢，再會。梁淑峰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7集。志強啊，咩咧，董事長？你知唔知道你之所以有今日嘅緣故啊？呢啲因為董事長睇起我，提拔我啫。呢啲只係原因嘅一半，其餘嗰一半呢？我再問你一聲，究竟你對阿玉嬋嘅印象點啊？點解你唔答我呢？傻仔，怕乜嘢啊？呢度只得我同你2個人，只要你講一聲話歡喜，咁阿玉嬋就係屬於你嘅。點啊？董事長，對唔住，我家鄉已經有一個女子同我訂咗婚。哦，真啊？係真噶，董事長。玉嬋，我知道你唔使講，你同爸爸講嘅說話，我已經聽到晒啦。
事到今日，我先至知道你係愛我。不過對唔住，我會令到你失望。令我失望？你有冇考慮過？我亦都會令到你失望。吓，你講嘅，你唔好以為你救翻我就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。若果唔係我，你就算再捱10年，你都係一個窮光蛋嘅啫。玉嬋，你嘅說話我承認，不過你都要尊重下我啊！我並唔係單憑裙帶嘅關係，我亦有良好嘅工作表現。良好工作，呢度香城都唔知幾多。咁你必定要我向你投降係咪？咁睇你係唔係以前途為重呢？好啦，多謝你嘅提示，玉嬋，你估得我嘅人格。再見啦，志強，志強。馬志強翻到入房，首先寫咗一封辭職信，留低俾個吳天恩，再寫一封信俾吳玉嬋，講明佢嘅處境同埋愛情嘅真意。愛情唔可以勉強得嚟，亦並唔係單方面。純潔嘅愛情係雙方情投意合，互相愛慕，心靈相通嘅，而唔係以憑藉金錢或者名目換得嚟。至於俾吳天恩嗰封信，除咗多謝佢多年提拔之恩之外，表示佢自己係一個明德知恥嘅人，唔能夠朝三暮四，見異思遷。佢寧可犧牲一切，萬不能出賣愛情。佢寫咗信放喺台面，然後執10幾件簡單嘅衣服走咗出嚟。正所謂我嘅時候，點知吳玉嬋追出嚟攔住佢嘅去路。志強，你真係要走？係，我有封信俾你喺房嗰張台上面，你睇咗就自然明白。咁你一啲都唔珍惜你嘅前途咩？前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珍惜嘅。志強，你一定要走，咁你都要帶啲錢。多謝啦，我已經靠咗你哋咁多年，我要試驗一下，睇下自己嘅勞力能唔能夠賺錢。志強，我錯啦，我估低咗你。咁都好嘅，一個人唔能夠一世靠依賴人嘅。請你放我走，再見啦。志強。剛才一節梁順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7集，跟住播送完畢，再會。梁淑芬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8集大結局。馬志強而家又好似初時嚟香城一樣，拎住啲簡單嘅行李，投宿喺一間下等嘅旅店，準備去出賣佢嘅勞力。所以佢就去做咗個清道夫。佢由一間洋行嘅副經理，而今變成一個清道夫，推住架垃圾車隨街清除垃圾。喺一般嚟講，或者會感覺到難堪，但係馬志強天生傲骨，佢唔想憑藉裙帶嘅關係去鞏固佢嘅地位，佢要拿出真本領，靠自己嘅勞力去博取新生活。佢不但唔覺得降為一個工人而自安，反而自鳴得意添。馬志強一口氣將佢過往嘅事講完咗，聽到佢父親馬長頻頻點頭，連鬆微笑，做得好，做得好，咁先至係馬家嘅好子孫。志強，
我頭先打錯咗你啦，呢啲係出現誤會啫，阿爸唔好介意啊。阿長叔，大少爺見翻你啊，好啊。炳哥唔好咁叫啦，你叫我志強咪仲親切。係啦，志強呢位就發哥，我哋嚟香城都得佢兩位幫忙咋，真係多謝你嘅照顧啊！唉，千祈唔好咁講。係咧，你哋點樣變翻面噶？呢件事係咁嘅。哦，咁啊誤會晒啦。係咧，阿上回幾時可以出演啊？而家都唔知噶，我睇都要一個時期。咁我哋聽日去探問佢呢。不過我有句說話點都要講出嚟嘅，請你照直講啦。素梅係一個賢德嘅女子，志強，你以後要好好地待佢至好啊。呢層當然啦，我一定好好照顧佢嘅。素梅，呢幾年來我辜負你太多。志強，為咗你呢啲算得乜嘢？不過你為咗我而犧牲咗太好嘅前途，咁你先至可惜。唔好講呢啲嘢啦，素梅，你知唔知道我而家個心想緊啲乜嘢啊？我唔知。你唔知？你呃我嘅。你既然知道，你仲嚟問我？素梅，等你出院之後，我哋去婚姻註冊處嗰度辦理手續，以後你唔好再去做嗰種工作啦。當然啦，係呢，你有冇講俾長叔知啊？冇，你放心啦，我知道呢啲係環境所逼嘅。但係我個良心都唔安樂，我幾乎把持唔住，辜負咗你。素梅，你唔好講呢啲咁嘅廢話啦。我愛你，我唔會怪責你，而且我仲感激你。真係嘅，你一啲都唔介意。係，請你相信我啦，呢啲唔係你嘅錯。志強。剛才一節梁宋風劇場之春殘花未落第28集大結局經已全部播送完畢，再會。